為咗推進一基地建設，加快實現澳門經濟適度多元、可持續同埋高質量發展，澳門特區政府正積極規劃建設澳門國際綜合旅遊文化區，致力打造兼具文化底蘊同埋時代特色嘅高規格文化空間，形成集文物典藏、展覽展示、文化展演、藝術交流、旅遊休閒同埋商業配套等於一體嘅文化新地標。文化區將會重點規劃建設3大核心場館，包括澳門國博文化館、澳門國際表演藝術中心、國際當代美術館。澳門國博文化館擬建成澳門規模最大嘅博物館，以文物典藏同埋展覽展示等功能為核心，提供高水平展覽、研學教育同埋修復研究等多元嘅功能空間。澳門國際表演藝術中心將會以承載多元表演藝術為主軸，集成人才培養同埋交流合作等配套功能，為觀眾提供豐富嘅演藝體驗，亦都為演藝機構同埋藝術工作者提供展演、創作同埋交流嘅平台。國際當代美術館將會以藝術收藏、研究、展示同埋教育為核心，兼顧人才培養、國際交流同埋藝術商業配套等功能，為公眾提供高品質嘅藝術體驗，同時為藝術從業者提供創作研究平台。文化區項目致力實現4大目標，構建承載2個打造，即係打造國家高水平對外開放重要嘅橋頭堡，打造中西文明交流互鑑嘅重要窗口，同埋一基地目標嘅新平台，打造經濟適度多元發展嘅新引擎，創造覆蓋多領域、多層次嘅就業新機會，以及建設成世界一流水平嘅文化新地標。為咗令文化區嘅規劃、選址同埋營運更加貼近公眾嘅需求同埋期待，我哋誠摯邀請廣大市民積極參與，提出寶貴意見。自11月13日起至到12月26日，市民可以透過參加公眾意見收集會，或者通過專題網頁、電郵、電話同埋傳真等方式分享你嘅想法，期待你嘅參與，共築澳門文化新未來。